咁你有冇諗過話啊？究竟佢呢個一見到你拎起個袋就知咩事咧？其實即係賴翻落心理學度啦，我哋可以點樣理解呢個行為？learning 啦，我哋實講啦，因為其實我哋成日講有好多唔同嘅所謂制約啦 ，classical conditioning、operant conditioning。我諗最緊要嘅係隻貓其實第一次感受到原來我入咗袋之後有一啲咁慘痛嘅經歷，因為每一次佢哋都會有可能要打針啊、抽血啊，有時要剃毛啊，有時做好多唔同嘅 treatment。佢哋唔中意的話咧，佢哋 associate 咗。如果我去 clinic 之前有見到呢個袋，呢個袋就係代表咗之後嘅一啲痛苦啊嘛。咁所以好多時咧，我諗我哋都會見到隻貓走，係因為佢已經感受到或者知道咗，見到呢個袋一定冇好日子過。咁所以佢哋會盡量去避。其實我哋人都係一樣啫嘛，即係假設如果我哋去過一個餐廳，你食咗屙或者你好唔舒服嘅情況，我諗你下次自然就會避開呢啲咁嘅餐廳，同一個道理。